明啊，大笪地唔衰得噶嘛。助手唔得，今日大陸咁好多嘢做㗎，你爽手啲啊？係嘅。水咧有冇準備水啊？你都冇叫我準備。唔係我講你先知㗎嘛，今日好多生會嚟㗎，醒多少少得唔得啊？係嘅。睇下先，邊個俾你入你間房？有冇人講過你可以自己入嚟？冇人話過唔入得嚟喎，我見到冇人就講，咩都要我講你先識。咁我揾神燈做都得啦，使乜揾你啊？我講咩佢都會做㗎啦。係嘅。咩啊？我出嚟啦，講啦。講出嚟先好啲喎。我繼母家姐叫我做家務，我一定會照做喎。講啦。有冇講鞋底啊？係喎。即到咗啦。哦，好啊。喂，大笪地咁好玩，唔係要講你先知啊？吓？大笪地咁好玩，你唔講我點知啊？一齊去咯。係啊。哇！大笪地真係好好玩，大笪地真係好好玩喎，大笪地真係好好玩，大笪地真係好好玩啊！大笪地真係好好玩，大笪地真係好好玩，大笪地真係好好玩，大笪地真係好好玩啊！出去接佢哋啊！係嘅。小安，你知道今晚係咩活動㗎？你冇講過。咦，基神，點解大笪地啲明星仲未到嘅？唔知喎，可能冇人講，佢哋都唔要出嚟啩。大笪地真係好好玩喎，大笪地真係好好玩，大笪地真係好好玩啊！大笪地真係好好玩，大笪地真係好好玩，大笪地真係好好玩，大笪地真係好好玩啊！